誰為愛世人願捨身？這禮物化作活存的心靈，幸福是接受和活出這禮物的真諦，教我學習愛到痛時就如遇見主。人一生最勇敢，豔陽縱使多耀眼，如若沒愛，彷彿天空阻隔了光線的障礙。請潔淨我心眼，長留着愛的恩泉，清澈璀璨。一個演員嘅責任係要演出其他人嘅故事，去牽動人嘅心。一個導演全盤掌管，要配合唔同嘅工作崗位，指導引領演員，好好咁演繹劇本嘅精髓重點。每個劇本都有佈局嘅，起承轉合，有伏線，有引動嘅人同埋事。我哋回頭睇下人生往事，唔難睇見原來亦都係步步安排。唔少嘅人同埋事穿插其中，穿針引線。有好多時你點樣感受到呢樣嘢？係咪佢已經叫你轉彎，而你都仲係往直行呢？幾時你先知道原來呢個意思係叫你去轉彎呢？即係呢樣嘢咧，就佢俾咗一個自由你。我哋就覺得我哋有好多時，我哋會唔知道原來我哋應該要轉彎。有好多時我哋知道咗，原來我哋轉彎係會向咗另外一個方向嘅，即係會又有一個場景出現㗎啦，咁樣，即係我會感受到好多呢啲事情。張美蓮，人稱阿喵；宋豪輝 Francis， 佢哋兩個相遇喺70年代蓬勃發展嘅香港電視圈。兩個人都係演員，活躍於演藝圈，曾經演出過唔同嘅角色，深入民心。宋豪輝更加係演而優則導，成為一個電視同埋電影導演。兩個人曾經合作演出過唔少嘅青春愛情故事，戲裏戲外，佢哋戲假情真，終於喺80年代結婚。有人話戲如人生，但係戲係經過彩排嘅，人生就係現場直播。拍戲可以從頭嚟過，人生就未必有呢一個機會。呢一對演藝夫婦，佢哋嘅人生劇目又係點樣嘅呢？回望往日，佢哋又睇到自己嘅人生係一個點樣嘅劇本啊？佢哋又認為邊一個係佢哋人生劇目嘅編劇、導演呢？ Francis 同埋阿喵嘅信仰故事，種子都係喺童年學校生活種落嚟，由同學、神父、修女身上面帶出，但係劇情發展各有不同。因為自細喺天主教學校讀書啦，咁樣就即係其實對聖經啊、對 Jesus 啊咁樣咧，都係有一種即係好崇拜嘅感覺，係啊，覺得啊，我個目標係要做到教友咁樣，咁又覺得嗰啲自細係天主教嗰啲同學咧，佢哋好得意喎，久唔久咧就先生會帶咗佢哋去辦告解啊，咩咁，好似咦點解佢哋做嘅嘢我做唔到嘅咧？咁啊不如我都學道理啦咁樣，即係都係自發性去學嘅。係啊，咁啊學咗幾年道理咁啊，變咗就 Form 2嗰年就領洗，即係嗰啲神父好偉大咯。即係因為我哋日日教我哋都係有好多神父啊咁樣，即係佢哋點解可以講啲廣東話咁叻？嗰陣細嗰陣時諗就點解佢會學到咁多咁好嘅廣東話？又喺咁遠嘅家鄉喺比利時嗰度嚟到香港咁樣，又全心去教我哋，又真係用心用力去教我哋，咁即係俾佢哋嗰種spirit 吸引咗，係啊，覺得呢個教係導人向善，覺得梗係信咗佢就會好啊。我幼稚園已經係讀天主教學校啊，有修女嘅，咁啊一路咧都修女大嘅啦，可以話。我有時會祈禱嘅，我有時會走去聖堂度念經嘅。有一次有堂課咧，修女就講聖召，咁佢話咧，因為可以做修女啦，可以結婚啦。咁樣我嗰期嘅祈禱咧就係天主，求你千祈唔好叫我做修女，
因為我見到啲修女嗰陣時啲修女咧着嗰啲衫有即係戴晒袍啊，好瘦噶嘛，生活好似好枯燥，千祈唔好叫我做修女。咁所以我成日覺得我自己係都唔知係唔係真係信教嘅，但係一路都個 concept 就個種子係種咗喺度，自細已經種咗喺度。有事就當然去揾天主啦，冇事嗰陣時就乜都唔理咁。長大咗加入娛樂圈，佢哋信仰嘅故事，身邊出現咗唔同嘅角色。覺得自己好忙啊，同埋啲周圍啲朋友都唔係教友啊，咁你星期日你又走咗去聖堂咁，即係嗰陣時係冇去聖堂。出嚟做嘢啦，咁啊接觸咗社會之後，接觸咗好多唔同嘅朋友，好多唔同嘅宗教啦，咁咧就開始咧接觸其他嘅嘢啦。啲人就會帶你去，去年初二去拜車公啊，好靚噶，一陣又去黃大仙求籤啦，即係會做咗好多呢啲嘢。咁啊，每一次做咧，個心都有啲 guilty 嘅感覺。哎呀，死啦！好似背叛咗天主喎。但係咧唔會因為咁唔做咯，會繼續啦。我記得咧，唔知有啲好唔開心嘅事，即係好 down，覺得好似好無助。咁啊，自然又走咗去聖堂。咁啊，就喺好後排嘅，係一台彌撒嚟嘅。咁啊，當啲人咧一路出去領聖體嘅時候咧，我唔知點解咧就猛喺度喊。即係我覺得啊，即係我呢世都唔會有咁嘅機會。但係我好似有個渴望，我好想我可以領到聖體。但係覺得自己唔得，自己係一個罪人，背叛咗天主好多次，我不停喺度喊嘅。當故事好似咁樣發展落去嘅時候，因為一個角色出現，就帶出咗另一個場景。有一次我又喺街度，突然間做到一個我小三嘅同學，小學3年班喎，幾多年前啦，但係大家又認得喎。喂，點傾起？佢話我而家好開心啊，因為咧我最近領咗洗啊，你有冇領洗啊？嚇！領洗冇啊！咁啊，不過咁我老公想我2個女領洗，佢話係啊，我哋而家個慕道班就嚟開啦，幫你報名啊，我哋幫我2個女報得㗎啦，唔使幫我報嘅。咁啊，佢當然就幫我哋3個都報晒啦。嚇！又冇到，又係聽嗰啲嘢好悶啊！我聽過好多次咁，我仲我記得去第一堂嘅之前，我就我到時就會話俾修女聽，我聽過晒㗎啦。但係咧，就係每個人嘅 timing 咧，即係 God 有佢個 plan 嘅。聽完嗰堂之後，因為修女真係當然講得好好啦，係阮修女，我就靜個人好似突然間唔知點解個人好似呢個係我揾緊嘅嘢嚟嘅，咁就以後就好 loyal 啦，每個禮拜都要去聽，咁一路就直至到我同我2個女同一年喺2000年領洗嘅。咁之後就好勤力去聖堂咯。以前唔知啊，其實天主喺我好細個時候已經揀咗我啦。佢一早已經揀咗我，我自己就喺度亂咁行東行西，兜好多圈。我覺得真係每個人有佢嘅 call 嘅。你個 call 未到嘅時候，點樣安排都冇用。當你 call 到嘅時候，自然天主就會拉你埋去。配偶喺人生裏面擔當住好重要嘅角色。隨住阿 Miu 喺信仰上面揾到人生嘅答案。佢嘅改變影響咗丈夫 Francis。佢話：點解你唔去聖堂？而家反為調翻轉頭，係佢學道理之後帶翻我去聖堂。從此佢哋信仰故事就改寫，佢哋選擇咗再次接受天主嘅邀請，歸於羊棧，信仰成為佢哋人生劇本重要同埋主導嘅一環。工作方面，喺大女出世之後，阿 Miu 決定退出娛樂圈，等佢有多啲時間照顧家庭。點知一個拍攝嘅工作就令到佢哋喺事業上面嚟咗個大轉變。咁我咧就有一個助手，咁佢就去拍一間婚紗店，咁樣佢又同嗰個婚紗店嗰個主持人喺度傾好耐偈，收尾佢就傾咗好耐咧，就話：喂，輝哥，哇，原來做婚紗咧幾好㗎喎，唔錯㗎喎，呢個行業，成日對住啲開心嘅人咁樣，你哋諗諗啦咁樣。於是咧，我哋就真係去諗諗。就係咁樣 ，Francis 同埋阿 Miu 就毅然開始咗婚紗攝影生意。佢哋本身都係從事演藝、電影導演工作，突然全身投入做起生意上嚟，一切都唔係佢哋想象嘅簡單同埋容易，遇到唔同嘅難題。本來希望留多啲時間俾屋企，點知沉重嘅工作壓力影響咗佢哋嘅家庭關係。
初初我個大女讀小學嗰陣時咧，嗰個校長都同阿喵講過嘅，你要佢嘅前途，定係要你自己嘅生意咧？咁樣。當時我個心就有冇搞錯啊？即係生意都唔做咩？但係我而家諗翻轉頭，其實佢講得啱㗎。係咪啊？如果我當時真係唔係將我所有時間擺晒喺我呢個工作上邊，俾多啲時間我個女咧，我諗我同佢之間嗰個距離會好好多。因為我同我大女嘅距離係真係好微妙嘅關係，大家係好愛對方，好珍惜對方，但係咧我哋都成日唔知點解會傷害對方。即係個距離好似佢有咩都唔會同我哋講㗎，佢就算發生咩事佢都唔會話俾我哋知嘅。相反個細女咧就唔係啦，咩都講晒俾我哋聽，就好 close 嘅。咁我就覺得其實係因為以前真係我哋掛住做嘢咯，冇俾時間我。一翻到屋企就你仲未做功課，聽日默書你仲未讀，就癲咗咁樣就我打佢㗎。其實係啊，其實好後悔，但係走唔翻轉頭㗎好多嘢。所以都好遺憾嘅，我覺得。喺我哋人生嘅故事上邊，都穿插住好多唔同嘅人同埋事。Francis 同埋阿 Miu 嘅工作，每日都接觸唔少預備結婚嘅男女，俾佢哋好多唔同嘅體會。有時有啲人真係你會覺得點解呢個男仔會對呢個女仔咁好咧？佢哋嗰啲緣分咁深厚嘅咧，你會好 touch 嘅。有啲就點解佢哋會結婚嘅咧？真係兩個人好唔夾㗎喎，同埋但係咧。大部分咧都係物以類聚嘅，咩人就同咩人結婚㗎啦。我哋見好多客人嚟咧，有啲話我哋識3個月啫，我心就沉一沉。3個月你就結婚，或者甚至乎試過好年輕16、17歲，因為有咗 BB 結婚，我心真係好沉。我覺得你哋完全都未了解對方。婚姻係人生劇本裡面重要嘅橋段，佢哋認為應該點樣去演，先至唔會破壞自己同埋配偶嘅人生好戲呢？我成日好容易發佢脾氣咁嘛，有時係好嬲，真係好嬲，真係好緊要。咁我朝頭早去聖堂嘛，聖堂嗰日個神父講個道理，就我 exactly 係點我唔記得啦。但係咧，我聽完個道理之後，我就即係覺得 Jesus 同我講，佢話你個心胸，因為你對你一個你咁愛嘅人，咁愛你嘅人，咁少嘅嘢你都容忍唔到。咁你仲有咩空間俾我啊？你根本容納唔到我啦。咁我聽完之後，即刻就翻去同佢 say sorry， 真係唔好意思。即係我想懺悔，因為其實我今日係啱嘅，因為頭先 Jesus 咁樣同我講。咁既然咁，我連Jesus 佢空間都冇，咁真係唔得啦。咁所以就翻去同佢道歉。你大家有意見唔同嘅時候，係咪？咁佢可能會有。天主會同你講嘢咁樣，即係你咁樣啦，你就下佢啦，你又點樣啦？你唔好咁固執啦，自己都未必啱嘅咁樣。即係我相信咁樣，即係有時我會祈禱啊，即係問下天主，究竟我應該點做咧？我真係決定唔到呢樣嘢嚇，咁佢會俾我做一個決定。哦，係咪？係啊，咁我往呢個決定咧都即係啱嘅。好多朋友真係打住電話嚟哭訴。我咁啊，佢又咁啊，佢哋大家都係教友喎。即係你點樣教佢哋？佢話我所有朋友都叫我離婚啦，我打俾你啫，因為你唔會叫我離婚。我即係話你祈禱咯，你只可以靠祈禱，同埋你要改變自己啊！你唔好諗住改變人，改變唔到人哋嗰個人嘅思想嘅行為，你唔好諗住改變佢，你改變自己，但係都好難做到。咁所以我覺得。亦大家了解先至結婚係最重要。近年嚟，流行文化經常將處於適婚年齡嘅單身人士邊緣化。阿 Miu 因為工作關係，經常接觸準新人，令到佢更加覺得女士千祈唔好因為其他人嘅眼光而倉促結婚。而家時下好多人就覺得我一定要結婚，我一定要揾到一個配偶，但係唔係呢個係個目的咯。目的就係你要揾一個人同你一生一世行呢條路，大家一齊生活。要好了解先得，唔好理人哋點睇咯。我緣分未到啫，天主遲啲會俾我。唔好因為要結婚，求其有個男人埋嚟就結婚。相愛容易，相處難。阿 Miu 經常勸熱戀中嘅情侶應該要有透徹嘅了解，先至進一步考慮結婚。即係我覺得好多人將自己放得好大，就當你放得自己好大嘅時候，你可能同你嘅配偶相處出現咗問題，咁你哋相處嘅時候，自然就會發現好多問題。咁所以我覺得
如果講信仰呢，信仰係幫到婚姻好大嘅，因為大家都知道我哋天主教唔可以離婚噶嘛，咁大家都會起碼打咗個底，唔可以離婚，唔好一諗就嗌交就離婚，即係呢啲説話唔講得㗎，一講呢出咗去呢，佢就會一路跟住你，所以信仰好緊要啦，同埋呢要好小心去選擇自己嘅伴侶咯，呢個第一步先。唔好諗點樣相處啊！得㗎啦，結咗婚佢會改㗎啦，我哋係會改變佢嘅，係自己㗎。要真係大家相處得好夾啦，大家思想一樣啦，做嘢嘅方法一樣，大家知道我哋會拖住手行埋以後嘅路，咁你先至好決定去結婚。Francis 同阿 Miu 體會到天主透過圍繞佢哋身邊唔同嘅人去啟發佢哋，佢哋認為細女喺呢一方面就擔當住一個重要嘅角色。佢個性格啦。係啊，佢咩都會原諒人嘅，即係有好多時係我調翻轉，我會向佢學習嘅，即係佢對人嗰啲，佢永遠都唔會嬲人，佢永遠都唔會，就算人哋得罪佢啊，嗰陣時喺學校嗰啲，佢都會同佢講好説話嘅，因為可能佢乜啦，咩，而係喺內心嗰度發出嚟，即係咁樣嘅，即係咁啊，永遠都係佢知道，譬如我哋唔開心嘅時，佢識得主動去氹我哋嘅，我都即係好覺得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恩典。即係其實咧好多時都會感覺到，即係你見到佢好似見到嗰啲天使嘅存在咁樣。係，不如有時你成日問啲咩問題，覺得好煩啊咁樣，唔好咁 stupid 啦咁樣，佢都唔會嬲。即係佢會覺得我覺得你好似話係 stupid 嘅喎，唔係 stupid 喎咁。即係你會覺得我係咪唔應該講啲咁嘅嘢？因為有時好難講嘅，自己心情唔好嘅時候，咁你會覺得側邊啲人好煩啊，係咪？咁其實側邊嘅人就係原來係你嘅天使嚟嘅，係啊，你要識得去欣賞佢哋，係啊，咁樣即係反為佢俾咗好多嘅例子俾我去思考。喺生活出現困難嘅時候，佢哋感覺到天主喺唔同嘅角落，透過唔同嘅人同埋事，教導同埋引領佢哋。好多時好多問題，好多嘢咧，我喺個 church 嗰度，我係得到個答案。佢真係同我講嘢嘅，係啊，好個感受好深嘅。我記得有一次咧。嗰次有啲困難啊，解決唔到啊，好驚啊，個恐懼即係有個好大嘅恐懼喺度，好驚。嗰一排唔知咩事啦，有啲生意上嘅嘢啦。咁我去彌撒喎，點知嗰日個神父咧講個道理咧，好 touch 啊！佢話嗰台係英文彌撒嚟嘅，個神父話：你哋知唔知道喺個 Bible 裏邊出現得最多嘅字句係乜嘢？冇人答得出喎，就係一句 sentence 就係 Do not be afraid。我即刻毛管都凍啊！即係因為我係帶咗個好驚嘅心情，我去祈禱我真係好驚。但神父就話 Do not be afraid。佢話你知唔知道喺 Bible 裏邊呢句説話出現咗幾多次？又望下啲人，有冇人答到佢？係365次，足夠我哋每一日去用。真係好嗰個體會好深刻，即刻唔驚啊！當然個問題就好自然咁解決咗。明白。咁自此之後，我就發覺咧，每一次有啲咩問題嘅時候，我就話俾你知，唔使驚，交俾佢啊，交俾 Jesus 啊。咁真係咧，真係好多問題都解決到。聖經話你一隻雀仔，你都唔會話擔心聽日有冇嘢食，係嘛？你始終係佢有主嘅安排啊，咁樣。即係當你相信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所有嘢都係主嘅安排。即係我覺得，就算我哋而家係咩事幾難過都好，呢個你相信天主係另外有佢個意思喺度嘅，你就會唔好話咁唔開心。即係我時都係會有啲咁嘅想法，即係喺我失意嘅時候。對宋豪輝嚟講，執導電影一直以嚟都係佢嘅興趣同埋理想，但因為種種嘅原因，佢已經20年冇執導電影啦。冇諗到有一日，一個電影圈嘅朋友揾佢，令到佢有機會重拾電影工作，再次執導。
咁佢話啊，有個故事你啱晒你拍㗎啦。我話咩故事啊？我一睇我會心都微笑，原來就講4 pair 人去海南島影婚紗相。咁呢啲去第二度影婚紗相咧，就係根本係我做出嚟，即係我10年前咧就開始覺得咧香港影來影去都係嗰啲景，我就帶啲人去日本影啊，去法國影啊，去歐洲影啊咁樣。所以咧就即係出去影婚紗相嗰種咁嘅遭遇啊，嗰種咁嘅感覺啊，我都好了解嘅。咁啱佢話啊，有一個咁嘅劇本，咁監製梗係覺得哇，呢個劇本啱晒你拍啦，你又咁有經驗嘅攝影師，你又係咁有經驗嘅導演，係咪？咁呢個故事真係 tailor made 啦，度身訂做俾你啦，咁樣。所以我話有冇咩事會咁即係咁巧嘅咧？我都係覺得呢個真係天主嘅安排，係令到呢件事咧即係好圓滿咁樣去完成咗佢。呢個係一個夢想嚟㗎，係咪？我每次祈禱我都啊，可唔可以俾我去再嘗試呢樣嘢咧？係啊，咁樣即係最終就即係真係實現咗啦。即係呢個都係當然都好多朋友嘅幫手啦。不過我都相信即係都係因為主嘅意思。隨住我哋即係年齡嘅增長，即係遇咗咁多事咧，其實順唔順利咧？呢個咧係我覺得係上天安排。可能你覺得而家係好唔順利嘅時候，原來你呢件事係必須要經過呢個階段，去達到另外一個階段。即係我會相信可能係咁樣嘅安排，所以而家覺得順唔順利已經唔係太重要，只要我哋全心去相信佢。或者係全心去做一件事，咁就冇話咩嘅得失，即係我會咁樣諗咯。事業嘅挑戰一一克服，佢哋各方面都穩定落嚟。人生下半場應該點樣演落去呢？方向雖然仍然未明確，佢哋心底裏面總係希望盡一己嘅力量，為天主做多啲事。因為可能我同阿 Francis 咧以前係喺娛樂圈做啦，咁多人識啦。咁如果我哋去譬如出嚟做一啲嘢嘅時候，會多人注意一啲啦。咁就我記得都拍過有一次咧，就係拍我哋公司全部啲員工一齊咧，就去到喺新界嘅有一間兒童院嗰度，咁咧就同嗰啲小朋友咧，就同佢哋化晒妝啊，着晒啲古裝啊，咁去影相啊。有啲同埋，但係因為佢哋嗰啲就未必係孤兒，只不過係個父母啊唔可以照顧佢哋，所以佢哋喺嗰度住嘅。咁咧就有啲同埋媽咪嚟啊，咁有啲就自己幾姊妹啊咁樣喺度影相啦。咁佢哋都好開心嘅。咁又有一次我記得就拍一個係講關於我哋啲聖事嘅節目嚟嘅。咁平時都係做啲即係嗰啲好 basic 嘅嘢，譬如收下奉獻啊，阿 Francis 就讀下經啊咁樣咯，都唔係俾好多時間，因為我哋嘅工作又忙咧，花好多時間喺個工作上邊啦。一來人手唔夠啦，咁係好 full time 嘅，又即係我即係朝頭早去完聖堂就翻工噶啦，即係8點幾就翻，即係做到夜晚黑8、9點嘅。咁就好多嘢都要自己做咯，親力親為。係啦，即係我都成日問天主，我係咪就係咁樣過埋我跟住嘅日子？我都唔想啊，我覺得個意思唔喺度。即係佢俾咗好多好多好多恩典我哋，佢俾咗好多好多兵器武器我哋，好多 skill。我哋點樣可以回報翻佢咧？點樣去 serve 翻佢？我仲未揾到咯。隨住阿喵喺信仰上面不斷成長。喺祈禱裏面，佢唔再好似以前一樣祈求天主滿足佢嘅現實生活裏面嘅要求，佢學識咗交託。而家我一路變到，我就覺得嗰啲嘢我唔使求，我成日都記住嗰段福音就係、天空嘅飛鳥、田間嘅花，佢哋使唔使 worry？ 佢哋唔使 worry， 我哋都一樣唔使 worry。Francis 同阿喵深信天主為佢哋嘅生命定咗一個計劃。而呢一個計劃將會引導佢哋服務他人，為他人生命帶嚟影響。往後嘅日子，佢哋會熱切祈求天主引領同埋教導，好讓佢哋能夠同天主嘅計劃合作，揾出自己嘅人生目標同埋使命，演出連場嘅人生好戲。
梁敬之先生任職工程師30幾年，喺經歷抑鬱症之後，佢毅然投身婚姻同埋家庭治療行業。其實好多時候我哋家人嘅分歧咧，唔在於我哋嘅行為，係在於我哋嘅價值觀。佢同太太有3個仔女，而且為無數嘅家庭做輔導同埋開設工作坊，所以理論同埋實踐經驗並重。想聽下佢分享對維繫幸福家庭嘅見解，請唔好錯過呢一個星期嘅愛常傳。睇完呢一集愛常傳，如果你想分享你嘅感受或者故事，歡迎你打我哋嘅熱線電話同我哋傾下。我哋下個星期同樣時間再見，天主保佑。